各位觀眾早晨啊！今日咧我就嚟到金灣保利天和咧，帶大家睇一下保利天和而家新推出嘅140平嘅示範單位。咁佢總價亦都好平㗎，250萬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啦。而且咧佢仲現場仲有其他優惠贈送嘅。咁啊具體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嚟呢邊睇睇。嗱，咁而家大家睇我身後環境，呢邊咧就係我哋3期門口嘅道路。咁我哋而家先入小區睇睇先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生活配套各方面咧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去前面個廣東省中醫院咧，亦都好近，10分鐘咁嘅時間。華發商都咧就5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啊，由呢度翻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咧，揸車就25分鐘。佢係全程係直線，佢冇塞車時間嘅。佢唔似得話你去坦洲，要去坦洲咧，中途要經過華發商都嗰度塞車。咁呢度咧就唔使嘅，呢度咧就係直線一條路行紅河大橋嚟到。嗱，大家跟住我鏡頭睇睇，我哋而家入小區嗰度睇下先。佢而家推出嚟呢個咧係3期嘅。大哥，幫我看一下，我們去3期2棟拍視頻。幾棟啊？2棟。咁呢度咧就入戶嘅大堂啦，小區嘅大門口，佢保安都比較盡責嘅，咁咧就會問清楚你係住邊棟嘅先俾你入嚟。佢呢度嘅綠化咧，就啲樹咧，因為佢係交樓咗大概3年度，所以佢綠化咧都維持得幾好。咁我哋呢度係屬於3期嚇，咁啊3期佢咧就一共咧就有6棟，咁呢啲嘅話咧，佢前面咧係別墅嚟嘅。嗱，前面嗰度啲別墅，咁啊中間呢度有個泳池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2棟嘅140平，呢度管理費咧係2蚊8一平方嘅。咁保利天和呢邊咧，佢樓下嘅商業咧就唔係開得好多㗎。喺2期門口嘅商業街咧，佢咧係就一間細嘅超市同埋幾間食早餐、食快餐嘅鋪頭。咁啊大嘅商場咧，你就要去華發商都，去返市區或者。不過呢邊都係以華發商都消費為主㗎啦。呢度過去嘅話咧，就5到8分鐘。你打車嘅話咧，就10零蚊。咁佢呢個3期嘅外牆咧，對比翻而家4期咧，係4期靚啲嘅。咁其實而家嘅價錢咧，大家都一樣，3期4期價錢都一樣。所以咧呢個時候咧，咁啊有得揀啦，係嘛？咁我想外形靚仔啲、景觀靚啲咧，你可以睇4期嗰邊。我咧就5月份啦，有個客戶啦，咁佢本嚟係住喺呢個3期嘅，咁佢咧就睇到而家4期嗰邊嘅景觀靚、價錢平。咁咧佢就買多套，係買多套嚇，因為佢之前有一間喺呢邊。咁佢當其時買嘅96個平方咧，係要260幾萬，係疫情嗰時買嘅。咁佢而家再買翻嗰個125乘4期嘅咧，係220萬，大佬。而家買平咗，仲要面積大咗。哎，你好，幫我開下門。可以開下門嗎？我們去拍視頻啊，樣板間。請進。嗱，呢度大堂位，係咯。咁啊講翻個客戶咧，佢啊就前2個月咧，再買到間保利天和呢邊，因為佢住落嚟咧，呢邊咧環境啊各方面都係比較舒適。嗱，而家我哋入到呢個 lift 位呢度。咁呢個 lift 位咧，佢有冷氣嘅。呢個 lift 咧就唔需要拍卡，好舒服啊！呢啲有冷氣嘅小區，舊小區就唔得嘅。嗱，因為我而家咧就住緊喺橫琴嗰邊，咁啊，我嗰個小區係舊小區，有13、14年啦。咁佢嗰度啲冷氣，即係啲 lift 咧係冇冷氣嘅。平時我翻到屋企咧，哇，真係非常之熱。咁呢啲有冷氣嘅小區啊，咁樣就比較好啲啦。佢管理費就平啲咯，我哋嗰邊冇冷氣嘅就2梯4戶，
咁我哋而家嚟睇呢個就140平，140平嘅嚇，呢個南北對流。佢做咗個原木風嘅設計嘅。咁佢呢個位咧，佢就係剝咗個飄窗，就改成咗呢個坐嘅坐墊呢度。嗱，咁佢視野景觀咧就非常之靚啦，係咪？望到海景。如果你想望海景啊，望別墅景多啲咧，你就要睇3期嘅單位，4期咧就望海景咧就望得少啲嘅。咁對面嗰個最高嗰棟樓咧就係華發商都啦。我哋而家呢個廳咧，因為佢做咗呢個打通啊，即係前面一入嚟廚房做咗開放式，咁咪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咧就顯得我哋呢個廚房同埋呢個客廳嘅空間咧非常之大。如果你中意呢種設計嘅話咧，你可以嚟參考呢一度。我哋呢度咧係佢咁樣設計嘅目的咧就比較簡單，睇落嚟咧舒服。咁呢啲餐台咧你都可以坐好多人㗎。我哋平時咧有 friend 翻嚟聚會啦，呢度咧你坐8至10人冇問題。咁佢呢邊嘅廚房咧係簡簡單單嘅一字形嘅，咁咧就3件套都係標準。咁咧就呢個星盤咯，星盤嘅話咧就唔係好中意啦。因為佢2個嘅，而家都係中意啲單星盤嘅人多，2個呢種咧唔好用。咁啊，小道碗櫃啦都係有嘅。我哋睇翻個客廳先。嗱，睇到呢啲咁嘅客廳咧，佢係做咗風窗設計嘅。唔知大家呢幾日咧有冇碌視頻咧睇到咧？國內啊，湖北啊有個小區咧，呢幾日咪發生過龍捲風嘅。嗱，咁咧其實咧即係出於安全考慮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呢種風呢種大露台咧，其實冇咁好啊！你至少保留翻啲欄杆，即係換著我就唔中意風嘅，因為我而家自己喺橫琴買嘅嗰間屋裝修緊嘅咧，我都係冇風㗎，我就保留翻嗰啲露台嘅護欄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係因為呢度係南北對流啊嘛，如果真係打大颱風，南北對流一扯嘅話，你啲窗吹晒走啊！好似湖北嗰個就係啦，佢就係打龍捲風咯。一家3口吹晒落去，咁啊遇難啦，死咗啦。所以話咧，風窗靚係靚，但係咧你要從安全實際出發咧，最好就保留翻啲露台。嗱，呢度咧另外一間客房，佢咧就呢間房2間房咧，佢都望到高爾夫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卜咗間房嘅，佢可以呢個位咧。交俾你係一間房，佢係可以拆改嘅，所以佢拆咗咯。如果你用唔到咁多間房咧，你都可以咁樣拆咗佢。嗱，佢廁所嘅交標洗手間，咁呢度就主人房嚇。反而佢主人房好奇怪，主人房佢就望嘅景咧就唔夠出邊嗰個客房咁靚。嗱，主人房咧佢都望到啲濕地㗎。咁咧就中間就俾樓擋住咗嘅。咁其實佢而家賣得咁平咧，其實有原因嘅，因為你個主人房正南向呢個位咧，佢係遮擋咗嘅。嗱，你睇到未？係得一條罅，呢啲就真正嘅一線天啦。咁咧就其實個景觀就冇咁靚，所以咧佢呢啲咧，你而家發展商咧要清現貨，你唔做翻啲優惠活動出嚟咧，喺市場上咧根本上咧係唔會話好多人接受嘅，因為咧。從實用率各方面嚟睇咧，而家咧第4代住宅咧實用率高過你，咁你呢度咧唯一吸引人嘅咧就係我哋嘅景觀各方面咧你就贏咗啦。呢啲景觀咧第4代住宅咧係絕對俾唔到你嘅，包括中山又好啦，因為中山嘅第4代住宅咧大家都知咧喺晒市中心，你市中心根本冇可能咧有呢啲咁嘅景觀嘅。咁啊，珠海嘅第4代住宅咧就金灣有個華發金灣府。咁你知咧，大家都睇過好多介紹啦，係嘛？咁你知道嗰邊嗰個環境啦，同埋個視野咧，因為佢幾乎都係樓望樓嘅。咁啊呢度唔同啦。咁如果你問到我咧，即係我揀4代宅好啊，定係揀呢個環境靚嘅？咁其實咧，即係我作為我自己嘅諗法嚇。咁第4代住宅咧，我又唔係話特別
特別追求，我咧就反而中意追求啲視野好開闊，係嘛？因為你視野好開闊，你望到成個都舒服噶嘛。其實咧講真咧，有幾多個人咧係買咗間屋，一日到黑咧都係喺間屋嘅。你大多數時間，特別好似我哋呢啲喺珠海呢邊生活嘅，我哋咧係要翻工噶嘛，日頭出去，晚上翻嚟，你邊享受得到咁多間屋入邊呢啲嘢咧，係嘛？但係咧，如果你景觀靚啲，睇落嚟成個人咧舒服晒啲。同埋香港朋友又係，你翻到嚟，你有冇可能就匿埋喺間屋噶嘛？你一定會出街行下噶嘛。嗱，呢套單位咧就大概就250萬到，咁咧而家7月份咧佢要送嘅優惠咧暫時未出嚟。咁如果你想要嘅話咧，可以現場嚟，我可以幫你傾。發展商而家咧佢咧就係想出咗啲貨嘅，所以咧價錢各方面咧你睇啱咧都可以傾。因為我上次嗰個客戶咧，佢重新買多間咧，佢都係本嚟佢係諗住直接過嚟望下嘅咋，真係望下嘅。咁咧發展商嗰邊咧就報咗個價俾佢咯，佢隨口還個價，佢話你做得到我度買。點知發展商真係肯應承佢個價，平咗幾十萬，佢報出嚟係260幾嘅。咁啊最後尾咧220買落嚟125平方，送埋個車位。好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珠海金灣嘅保利天和高爾夫球樓盤。中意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或者掃下我嘅微信 QR code 加我將詳細資料發俾你。